雲端服務嘅時代，會計都要跟得上雲端嘅步伐。Lobster Limited 嘅 Xero 顧問帶你進入 Xero 雲端會計平台，透過一系列短片，幫你喺30分鐘之內了解同埋掌握 Xero 嘅核心功能。咁呢一度我哋第一個練習會做一個 Manual Journals。咁 Manual Journals 會喺 Accounting 最底嘅 Manual Journals，我哋撳入去。入到嚟呢個版面咧，我哋會做一張 Draft 嘅 Journal。我哋可以撳左上角 New Journal。今次呢個 Journal 咧，我哋係會做一個 Office Equipment 嘅 Depreciation。咁所以咧，我哋可以喺 Narration 度咧打返咧呢個相關資訊。咁呢個 Narration 你都可以當 memo 咁用嘅。咁日期咧就打返上年，25年嘅3月31。咁下邊 Description 我哋撳一下咧，佢會幫我哋將上邊 Narration 嘅字眼咧複製翻去呢一度嘅。咁樣嘅話，當然如果你字眼有所不同嘅，你都可以修改嘅。Account 方面，如果你記得 number， 你可以打 number。譬如我咁，我記得416係 depreciation 嘅，咁我可以打416。但係如果我唔記得嘅，咁我可以打翻相關字眼，咁我都可以揾得翻相關嘅 account 嘅。咁今次嘅 depreciation 會做10萬蚊，咁我就打翻10萬蚊。咁然後咧打完之後咧，咁你就可以save 翻一個 draft 啦，或者 post 咗去。如果你好 sure 呢個 journal 係啱嘅，咁你可以直接 post。咁今次我哋練習咧，我會做一個 draft 嘅先。咁 draft 就係一個草稿啦。咁樣就係咧 draft 咧，佢就唔會計會計帳嘅。等你 OK 啦 ，confirm 呢條 journal 都完全正確嘅時候咧，你就可以 tick 呢一個位 ，tick 翻呢張 journal， 然後撳 post。OK。咁樣之後咧 ，draft 個頁面就會消失咗呢條 journal， 咁佢就會有 post 呢一度嘅，咁我哋可以撳翻入去睇到。咁呢條就會正式計會計帳嘅，我哋可以撳翻入去睇。咁睇翻咧，下邊其實會有個 history 咧，寫翻咧，呢個係邊個做嘅啦，邊個 post 嘅，咁幾時做嘅。咁 Xero 嘅所有更改咧，都會有個 record 喺度咧，俾大家知道翻嘅。如果眼前呢張嘅 journal 你需要 post 一個做一個證明嘅，做個 PDF 收藏嘅，咁你都可以撳翻個 Print PDF 嚟 save 翻呢一張嘅 journal。想更全面同埋更系統化理解 Xero，可以進入呢個網站參加由 Lobster Limited 舉辦嘅 Xero 課程。